开桥中学的同学喺度一齐茶聚，咁难得，我哋开桥同乡会的主席，邓主席，关主席都嚟参加我哋，领导我哋一齐，大家有事快乐。多谢芳姐。而家咧，咁我哋个个好开心噶啦，系嘛？我覺得已經走向直人的路上，咁健康，係嘛？咁啊，有請我哋個喺紐約嘅開橋同學會嘅會長李允玲啊學姐同我哋支持。大家好啊！虎年祝大家虎虎生威，一飛沖天，大家健康平安。邓子迪、关子迪，大驾光临！我代表我哋纽约开桥校友会嘅全体好人，向佢致以衷心嘅感谢。多年来，在佢哋嘅指导下同埋带领下，我哋都系飞跃咁进步。特别。每一次每一個活動，佢哋咧都伸出支持鼓勵嘅手，所以咧我哋先能夠業務能夠蒸蒸日上，節節取得勝利。喺呢度咧，亦要多謝方姐李業芳，佢係我哋嘅董事，好得力嘅一位。多謝梁姐，多謝梁姐。今次的聚会呢，是我们呢望穿秋水，大家盼望已久的了。因为两年几，我改一名微信说想念你，想念你，个个是知道这个样，但是想到怎样呢，能见到个样啊啊，日日想见啊，看那个微信是以前的相，所以就见现在讲个面孔。现在呢有大家一人有录像啊相片就可以看得很清楚，大家就红光满面，是吧？啊，生龙虎，如虎添翼。咁我哋想请咧，啊，关主席同啊邓主席对我哋新嘅一年啊，去一个指明方向，同埋咧，系嘛？李会长，各位乡亲，开桥纽约校友会全体嘅同仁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好荣幸得到李会长嘅邀请嚟参加大家嘅聚会，我哋好高兴，因为大家冇见嘅两年、三年啦，咁能够见到大家精神奕奕，咁非常开心。同時，我喺度祝開橋校友會會務蒸蒸日上，各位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多謝大家。開橋同鄉會嘅主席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好。得啦，你哋兩會講咗 OK 嘅啦，一齊去到嘅。好啊，好啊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。基本上呢，自己大家已經唔見有面，呢度嘅情人都差唔多三年前。係啊，所以今日呢能夠見到大家，能夠去對到呢堂，我亦非常開心。所以喺呢度呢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OK。俾個意見，係點樣樣最好？我年紀咁大，我年紀最有實力嘅，最有寶貴意見，德光德光望重人，係啊，德福眾望啊！俾你喺呢度帶領我哋嘅，講兩聲啊！嚟，講兩聲啊！嚟，講兩聲啊！方姐，我哋嘅校友會啊，待佢哋帶領之後咧，我哋嘅人才仔仔嘛，
梗係啦，第一係你啊，精華咧雲集。咁咧，你知嘛？温湖中學啊，我哋嗰陣時出嚟嘅學生話，其實咧嗰啲叫做知識層面咧，佢仲唔低嘅，特別年紀啊，對我不離不棄，係啊，個個好盡盡攰啊，係啦係啦，咁所以你咪咁好咪得到健康啦，阿司徒師打我啲，講完啦，一個春餅一個飯啦，我大眾，我唔識乜嘢噶啦嘛，細細個都唔識計較，我好錯啊，風雨闖濟世。哎呀，
大聲我咪收先。唔該大聲。好啦。叫個大聲啦。老爷开桥后又会，回眸青龙，明天会更好。位主席大家光临，多谢、hey, okay, 多谢，大家多谢。多谢啊，咁多位，多谢你热情嘅招待啊！好，好，大家身体健康，身體健康，